解仲唔起快？咁係因為呢邊都好香。先多牛骨到啦。哦，好。嗱，呢啲牛骨咧，你一定係要將佢解開佢，咁咧嗰啲牛骨咧先係出味嘅。之後咧一陣我哋咧再飛水，咁咧煲出嚟咧嗰啲牛骨湯咧先會清，係嘛？第二個咧我哋用藥材嚟煲個牛骨湯咧，要煲足8個鐘，細火慢煲，將個牛骨嘅精華全部煲晒佢出嚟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呢度咧係將沙溪牛肉做到骨子裏好食嘅一間餐廳。8小時嘅牛醉嘅湯就已經變咗金黃色嘅湯色，係咪可以直接飲添啊？係可以飲。係咪啊？我試下，真係好清咯！哇，真係好香呢啖湯。我就而家就整呢個牛肉俾你試試。即係純俾我試下個牛肉。牛肉翻嚟仲識喐㗎。佢而家係攞呢個清水，其實都已經係食得嘅。見到先鋪咗嗰啲紫蘇葉做底，2秒焯水嘅5成熟嘅沙溪牛肉，就鋪喺上面，然後將個靚牛骨湯過橋做法。沙溪人嘅經典沙溪牛肉美食——紫蘇浸牛肉，好香啊！牛肉嘅香味會唔會肥膩啊？但係你諗下紫蘇嘅嗰一種清新感，瞬間中和。我要食5成。先試試。好，要將金不換加埋牛肉一齊夾。哇，好嫩啊！新鮮牛肉嗰種肌理紋路，好有食慾感啊！因為第一有溫度，第二有啲人間煙火味啊。好夾啊！金不換同牛肉好夾啊！無論係用牛骨湯去做紫蘇浸牛肉，定係話咧用呢個金不換直前烹嘅呢一個肥牛都好，富麗新城就係一間將沙溪牛肉做到好食到骨子裏嘅餐廳啊！一間將沙溪牛肉做得好食又特別又有趣嘅餐廳，常簽師傅食沙溪牛肉就要出街食咯。咁去到餐廳，梗係要叫廚師整俾我食㗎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所以今日會整嘅係一個金不換將沙溪肥牛。有，同埋你唔會刻意切薄喎，你係都幾有口感㗎。我對佢評價同大家係咁，因為太知道點樣去好好咁樣呈現一道菜。本身餐廳嘅環境已經係即係非常之一流㗎啦，呢個係一個美感嘅表現。而美感嘅表現喺邊度呢？選靚嘅食材，沙溪牛肉新鮮啦，你已經好有食慾，好想急不及待咁食。哇！更要有魚片同埋牛肉都要有嘅。佢吸晒嗰啲肉汁個香味甜味落去，沙溪牛肉嘅鮮，無骨鯽魚嘅甜，鮮甜結合得好好嘅係。沙溪人就係咁實在，做沙溪牛肉又淨係認一個道理：新鮮、新鮮同新鮮，呈現出嚟嘅美食就實在同實在。係㗎，識食嘅人都記住，晚上嘅10點、中午嘅12點係會有新鮮嘅沙溪牛肉。而家仲新增一個時段，晏晝4點到5點，咁幾時想食都食得到啦。接住呢個提燈先，國慶假期咧又係中秋國慶雙節，所以你睇下我提前咧就係食燈，遲伴係一間令沙溪牛肉有更多好場景、開心場景去享受美食嘅餐廳。聽住歌都聽到我哋喺度咧睇下溫度夠未啊！嚟到咗我哋1小時沙溪牛肉呢一間喺夜晚 Happy Hour 嘅餐廳，甜半燒鳥。想沙溪唔食沙溪牛肉，咁你就早煲啦。然後前面我哋有3種嘅牛肉，食邊樣先啊？呢個咧係紫蘇牛肉，紫蘇牛肉，好具沙溪代表性啊！揀咗邊個部位啊？呢度呢個都係五花子嚟嘅。五花子。係，首先咧我哋用牛油先潤下個鑊先，撈起啊！好有氣氛嘅喺呢度，嗱你聽，台上有樂隊唱歌。哇，提燈都得啦！呢個提燈犀利啦，唔係雞肉提燈，係牛肉提燈。睇表演。你真係對沙溪牛肉嘅愛係喺細節嗰度㗎。哇，好新奇嘅體驗啊！蛋黃嘅香味，滑嘅蛋漿包嗰隻牛肉。係啊，太好吃啦！因為時間問題，其實牛肉我嗱聲食，好，嚟，食唔切我哋要夾落碟，因為會熟個頭。我覺得今次係最開心嘅地方咧，係一班沙溪餐飲人真係將呢一個招牌
爽到辣辣味。我哋探咗10間店，每間店咧都能夠將沙溪牛肉好好嘅演繹。我都話咯，你真係瞬間唔知道究竟係台上嘅小姐姐唱歌好聽啲啊，定係啲牛肉唱歌更好聽啲？我覺得係啲牛肉夠新鮮，正啊！食材好，點食都開心。係喎，食咗記得拍視頻，記得關鍵詞係1小時沙溪牛肉有獎活動嚟㗎。